大家好，我係寶寶姐姐。嚟到呢集呢，就係去到寶貝啦。首先呢，我肉色都係360啦，粉紅色、粉藍色同埋黃色嘅260。首先呢，我哋呢就將粉藍色同埋肉色嘅360呢攪埋一齊先，跟住呢，肉色就一個紅耳結啦，一個長拋同埋一個紅耳結咁樣啦。咁然之後粉藍色呢，同樣都係一個手掌長嘅長拋，攪過對面紅耳結啦。跟住呢，都係一個手掌長拋嚟返對面呢一度，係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要整佢隻腳啦。腳呢都係好似早2集咁做嘅，都係2個短拋。依家呢，肉色呢個呢就可以 cut 咗去，將啲尾巴呢我哋綁實去，跟住收返喺中間，咁就 OK 啦。就係咁樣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呢就可以繼續啦。粉藍色呢就完成佢嘅使命，但係呢個呢，我哋留返陣間有用啊嚇。好，跟住呢就整佢頭髮，黃色翹上去，咁就一隻手掌長嘅長拋過對面紅耳結啦，係啦。跟住呢，返轉頭，一隻手掌長拋，返轉頭，跟住呢就整佢上邊啦。咁呢，首先呢，我哋呢一個長少少嘅長拋包住個頭啦，跟住呢，中間呢度咁樣嘅。分開咗一個中分界咁樣嘅頭髮啦，係啦，1、2、3、4層嘅頭髮咁總共。然之後咧，將呢個泡泡咧，我哋趕氣去後面，一路趕氣去後面，一路擠，擠到去中間呢度咧，嚟到呢度，我哋整一個環結細環結俾佢。咁個尾巴咧，剛好咧，我哋就可以兜過中間呢一度咧，翹2個圈，咁就可以翹實嘅啦。然之後咧，再翹過對面紅耳結翹實去。咁呢個咧就係佢嗰個頭髮嘅做法啦。然之後咧，粉紅色260咧，我哋首先咧就整一個細嘅紅耳結先啦，跟住咧就一個細嘅環結。再一個細嘅環結，做一個蝴蝶結咁嘅東西。咁到時咧，我哋咧就黐上佢嘅頭嗰度。呢度咧可以直接咧 cut 咗佢唔要啦。咁就打返個結啦，係啦，打返個結。跟住咧就用點膠啦，呢啲係氣球嘅點膠，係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黐喺個蝴蝶結上邊。係啦，然之後咧就將佢咧黐喺個頭髮嗰度，打橫黐又得，打直黐又得，視乎你自己喜歡啦。咁黐完之後咧，因為咧我黐完之後咧，我覺得咧佢個蝴蝶結唔夠貼個頭啊，咁所以咧我就再攞多咗條粉紅色咧，就做個波皮啦。咁首先翹住佢手嗰度，跟住再翹個蝴蝶，然之後咧扮過去對面嗰隻手，咁咧佢就會好實咁樣貼咗喺個頭嗰度啦。咁剩翻呢個咧，我哋有用嘅，剪開個尾啦，泵脹少少氣，我要佢咧係脹卜卜咁樣嘅狀態嘅，係啦，咁就做佢嗰條腰帶，咁樣脹卜卜咁樣。翹翻喺佢個腰部嗰度做佢條腰帶啦，多咗嘅我哋攝翻喺後面，咁就可以啦，就係咁。最後咧就做佢嗰個士的，係啦，因為阿寶貝咧佢有支士的嘅，咁就用條鐵線啦，套落去呢個頭先我哋用剩嘅粉藍色嘅波波嗰度。咁咧，稍為去將個鐵線咧翹翻做一個嗰個士的嘅形狀啦。然後咧，睇翻個長度夠唔夠，長度夠咧，咁就可以黐翻上去啦。咁如果咧覺得咧整下，哎呀佢都唔係好靚喎，咁可以再慢慢調整翻好佢個樣子嘅，係啦。好似我呢度咁樣咧，我就覺得咧，我整個樣咧整得唔係好靚，所以咧我又攞翻出嚟咧，將佢咁樣翹下咁樣。咁其實咧就唔一定要跟死電影寶貝嗰個士的嘅樣子嘅，可以咧自己加少少改變又得啊，又或者自己用自己嘅方法去整咁都 OK 嘅。
係啦，咁就黐咗喺上面啦。最後咧就係畫翻佢嗰個衫啊，佢件衫其實都幾多花款嘅，好多 lace 啦，好多花邊啦，咁所以咧就可以按翻自己嘅喜好、自己嘅習慣咁去畫翻。係咪一定要跟死我？唔係嘅，自己中意點畫就點畫啦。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咁畫好之件衫呢，我哋就再畫埋佢嗰隻眼睛啦。係啦，隻眼睛就係咁樣嘅。咁跟住呢，打好個白色底之後呢，就可以俾翻個眼線佢啦。就係咁樣，咁跟住咧畫翻條眉啦。畫完眉之後咧，就可以開始咧畫埋個嘴巴，俾翻少少胭脂佢。最後咧就畫翻個眼珠。眼珠咧，寶貝眼珠咧就係藍色嘅。咁你見咧，我都係填咗藍色先啦。油完藍色之後咧，我就會再俾少少黑色佢嘅，或者係深藍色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就用咗黑色嘅，黑色去做翻佢瞳孔嗰個位置啦。係啦，畫完佢瞳孔嘅位置之後咧，最後咧就點翻一下高光俾佢，咁就完成啦。多謝你睇我呢條片啊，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，拜拜。